我兩個小朋友都仲暫時呢一刻未有電話，即係而家好多 cyberbullying 嘅。係啊，好我個仔11歲，我個女就嚟10歲。我企得好硬，唔得。但係去到呢個位，佢哋係會問點解唔得？咁你要解釋到俾佢聽，係啊，會影響到好多人嘅心智嘅發展嘅。咁尤其是小朋友啦 ，even 大人有時都會跌落個陷阱，用一個 AI 嘅 agent 啦嚇，同你傾 AI 啦，問下你就會變成一個 user 啦，你會暴露咗你自己好多 privacy 出嚟。係咁小朋友因為好多 cyberbullying，好多無論有 WhatsApp chat group 嘅 bullying，去到 IG 嘅 bullying。comparison 呢樣嘢係一個由大人到小朋友，小朋友到大人啦，都係一個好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。但係我會講翻我自己細個嘅親身經歷，原來佢哋原來係好中意聽嘅，原來佢好中意聽媽咪細個曾經曳㗎，原來你聽完會有得着㗎，即係佢原來調翻轉佢想聽完我講呢啲，佢可能會肯去adjust 啊嘛，唔係就咁逼佢話唔得咁樣，佢根本而家呢個年代小朋友係唔會就咁冇咁直接㗎，你要